事啊！我做住咁多先啊！我有啲事屋企。喂，咁點計先？唔計啊！我請啊！我請。哎呀！你哋真係凄涼啦！我唔返嚟啊，實揼死你哋啦！唔好用咗佢啦！食飯！喂，快啲食啲嘢啦！你哋唔食嘢唔得㗎，已經冷親，食啲飯暖下胃都好。喂，你係咪嬲我啊？個個都唔睬，我都唔肯食。喂，你要買保險，你係趁早啊！趁住50幾歲冇病冇痛，月供好少咋？等我儲咗老婆先啦。喂，你話娶老婆講咗好耐㗎喎。你估我做寡佬做得好過癮啊？儲唔夠老婆本有乜辦法啊？阿堅叔，早晨。係，二哥早晨。真係早晨啊！下下要我倒塔咁早嚟揾你。有咩啊你啊？唔使啊，唔該。我好唔掂啊，二哥，我啲賭仔又未清，我老婆又話要生啊。啊，又生？你仲生唔夠啊？哇！你個原配啊，同你生4件，新老婆啊生1件，儲埋好多錢養人仔啊你啊！我勸佢個老婆佢都唔肯落仔啊嘛。係咪啦，阿堅叔啊？嗱，上個月咧，我同你墊咗啲保金出嚟，咁計埋今個月咧就總共1120蚊。我唔想供落去啦。你唔想供落去？你有咩冬瓜豆腐起上嚟？咁你嗰啲仔仔女女新鮮老婆點搞啊？仲有喎，你供咗幾年你唔供？嗰啲保金又唔止攞唔翻嘅喎，咁我出糧先俾翻啲錢你啊！又係咁樣。喂，開工啊！喂，阿頭，去邊度開工啊？喂，搞私家工程咧，我哋跟翻啦嗬！喂，阿哥，開工我？係啊，呢個阿四，呢個靚仔。喂，我咁多年都隨傳隨到，冇咁多後路啊！你有冇見到後生仔扮唔識我？做咩啊？賺錢養二奶啊？咁顧住個飯碗。你話講咩啊？咩啊？開始啊！靠咁冇耐，唔好幫啦，開工。咁早咁燥，叫隻雞下火啦。喂，你揀個書生喎，阿老強同埋阿堅叔咧，年紀大一啲，但係有經驗喎。呢啲咁嘅小爺兵，做半日同你收皮嘅喎。靚仔，叫我知得。做乜揸住本書啊？佢哋個個都攞報紙喎。喂，報紙係點同啫？報紙係報紙，書就係書。報紙係中文，你本書係全部雞腸嚟啊！仲有喎，你本書又冇酒缸，又冇公仔，又冇八卦，非我族類，其心必異。嗱，講嘅就係呢啲咁嘅人啦。你咁中意多人背脊，你有冇廁所篤屎？等，呢個下次先，靚仔下次先。下次先。喂，上車。係啦。哎呀，得，我有，記住還錢啊！終審法院就港人子女居港權問題作出裁決。昨日，逾期居留人士使用暴力襲擊警察、攻擊政府總部，發泄不滿。逾期居留人士以及非法入境。哥仔，你本書講階級㗎嚇？即係我份人咧就冇乜階級觀念㗎。我啲同事咧全部做埋晒高級客，哇，做得好辛苦，但係個營業額都唔夠我高喎。我做人嘅宗旨咧就係咁，每一個人都係平等嘅，因為每一個人都要面對生老病死。其實你有冇諗過，你遲早都會死啊？神咁早講生命，怪人信耶穌嘅。唔係，我信佛教嘅。即係我咁諗啫。你咁後生，大好前途，做咩要走去地盤度做散工咧？我體驗下喺地盤佬啲生活，諗影翻出地盤佬相啫嘛。你攝影師嚟㗎？我叫劉富義，意思嘅義，多多指教。你哋出本影集，搞個影展，賺好多錢㗎？係喎，
因為我遲少時就仆街。喂，返大陸影嘢？咪啦，由北京、上海大城市影到悶啦。西北煤礦，我呢個得喎，一個禮拜唔得啦。嚇，你淨係睇一啲礦工生活啦，起碼都一頭半個月啦。你一個禮拜即係叫我交行貨嘅喎，咪budget嗰啲嘢好易計嘅啫。嗱，我最多收你少啲，但係時間一定要長。係就係咁嘅咯喎，我等你電話咯喎，誒，做影相都好啊，跟我做下線沙保險好過啦。邊數？呢啊！阿堅，唔好喐佢！阿堅，邊數？阿堅。Calling control，落車啱走咗啦，唔該 check 黑箱車幾時到？我老公死咗，我嚟奔喪㗎，唔該等埋我哋啦。唔好意思，我趕時間。冚家黑心鬼，我哋孤兒寡母都唔嚟接。你啊，上一次嚟啊，就已經問家婆攞咗1萬蚊禮金㗎啦。你個老公嘅原配啊，從來都未攞過咩叫禮金㗎。你好黑心啊！等多1萬喪事都唔得。殯儀館啲單啊，逐日計㗎，你估平啊？咁啲白金咧？哦，我仲以為你咁緊張你老公嘅喪事。嗱，5000蚊攞去啦。得5000蚊咁少？喂，你唔好蝦我哋孤兒寡母喎！講到孤兒寡母，搞到咁嘅田地啊，係你自己攞嚟衰㗎。啊，生完一個你算啦，仲要生多一個。如果而家真係有得分啊，出殯啲錢啊，都係我俾㗎咋。而家有白金啊，你仲嫌少？你咁衰，我哋好難當你屋企人㗎喎。喂，你老豆啊，又老又醜又口臭，我服侍咗佢3年啊，你咁樣對我？你嫌佢嘅話，你當初就冇逼佢結婚。我逼佢結婚，係佢呃我結婚嚇。佢應承我俾呢樣嗰樣我，結果咧乜都俾唔出啊！好賤啊！廁紙攞嚟嘅。死八婆！你冚家產啊！你同我哋躝啊！有咁遠事去咁遠啊！我哋唔會認你啊！哇！你使唔使劏3隻雞咁折墮㗎？哇！買3隻雞先至可以講價啊嘛。同埋啊，呢個成日企埋咁多雞，我唔食夠啲雞啊，點頂得住你哋呢啲雞啊？喂，我啱啱開工，你窒住我嚇？我一陣間冇生意，我為你試問。BB，我同你 friend，我唔係鬧你老母咋嚇？我
啊，信唔信我 call 班姊妹嚟，我去你屋企門口攔住收路費啦？喂，你同你班姊妹啊，唔好衰我哋正經人家嚇！行開！幾錢啊？咁貴？有冇事啊？去飲住美沙酮頂住先啦。飲咗幾日啦，飲到黐肺啊！點啊？下晝未啊？咁係難做雞啊，又唔怕做爛窿。人哋嗰班北菇蒸臘腸啊，喺大陸賣20幾蚊咋，嚟到香港賣200幾蚊喎，仲唔死做爛做咩？賤到死！唉，呢排粉鬼咁貴，激死人。唉，唯有係咁啦。張張冰凍可樂。強哥啊，有冇煙仔啊？有，嚟，自己嚟，自己嚟。老強啊，啲北菇打到嚟，人哋冇啖好食啦。唔怕，有我。喺大陸揀女人啊，好似選妃嬪咁選啊，成車女人你揀，我揀嚟揀去，揀咗個好女人啊！我話明俾佢聽，冇錢佢都肯跟我啊！第日我搬咗去深圳住咧，就唔可以成日幫襯你噶啦。我個未來老婆啊，都幾清純嘅。清你老母喎！又話唔中意北菇嘅。你估我中意同啲北菇雞同鴨講咩？最衰你啦！我啲兄弟你行運做過晒，如果唔係一早同你結咗婚啦。結你老母啊！唉，又夠鐘添，俾支煙仔我頂住癮先。好。大家咁熟，你啊娶老婆之前幫襯多2次啦，去我屋企咪得啦。呢度租咁貴。唉，咪搞！你屋企又嘈又臭，養埋咁多雞。話時話啊，你又唔中意食雞，點解你咁中意養雞啦嚇？你又唔係同我過人世，你喺我養雞養鴨啫。請問你係咪何堅嘅遺孀啊？黃蓮花？你識我老公㗎？啊，當然㗎啦！我老公啊，啲世人幾孤僻都好，點都有啲親朋戚友㗎啦。佢哋話白金配得5000蚊，你信唔信啊？我靠晒呢筆錢，唔該你幫我追翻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唔係追數㗎，我做保險㗎。我老公生勾勾咁跌死，老公保險都賠得個100萬啫嘛，梗有落格啦。老公保險100萬唔少㗎啦，太太。話我要拎50萬翻娘家咧。喂，呢啲你屋企嘅事啦，呢啲。個死佬搶嗰陣，應承打本俾我老豆做生意，點知阿老豆走去借錢開鋪啦，先知原來個死佬佢係乜錢都冇咯。咁我而家阿老豆周身債。
李先生臨死之前咧就買一份人壽保險，嗰個受益人係你。咩？誒，入嚟啊，入嚟！咩話？咩？幾多錢啊？你乜歌話錯啊？我姓劉嘅。個死佬啊，通埋好人，搞埋呢啲垃圾雞檔住，搞到日日俾啲雞叫聲嘈死。哇！你可以唔住呢度㗎。哇！搬屋好花錢㗎喎，我哋四仔乸有排捱啊！四仔乸？啱啱見到係孖生啊！哇！建築犀利啊！咁點啊？我人壽保險賠幾多啊？2萬蚊美金計埋16萬港紙到啦。係咧。16萬？個死佬買咁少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都話佢㗎啦，我見出你幾廿歲，咁你買多啲啦。咁你仲夠膽學人又娶老婆又生仔咁樣？仲有啊，我臨死前嗰2個月佢冇供過㗎，爭啲你哋冇得補㗎。哇！咁而家係賠幾多啊？你唔使驚，嗰2個月咧我就幫佢墊咗出嚟先嘅，咁而家係全保，但係咧你就要將嗰2個月嘅錢咧就還翻俾我。哇！我老公死咗，你講乜都得㗎啦，賠得個16萬，你仲要屈埋一份啊？嗱，呢位啊師奶，我係一片好心做好事嘅啫，你唔好合血噴人。你當我傻嚇？你為乜嘢事咁好心墊錢出嚟啊？喂，你估我想㗎？我都唔想啊！個客仔喺度供下供下唔供咁，我咪要墊錢出嚟咯。我以前年入嗰個100萬圓桌會㗎嘛。乜嘢啊？咩啊？咩啊？你講咩啊？點明你講咩啊？咩啫？你講咩啊？咩啊？咁即係點啊？而家？得，你簽咗佢就得啦，簽咗佢有錢攞，你有排攤嚇。老強，喂，傾兩句。喂，你份保險唔包性病，買過另外一隻啊，另外一隻包性病啊。得啦，你點解 call 我？喂，而家傾埋佢啊。先生，你做咩？喂，做咩大手袋？幫襯下啦，儲到錢幫你買份保險啦。唔使啦，多謝啦，我份保險唔包性病啊。喂，我冇病㗎。冇病唔使買保險。妖！喂，請問你哋係咪社工中心啊？係啊，有咩幫到你？你哋係咪有啲專係為新移民服務㗎？係啊，有咩事咧？哦，就咁嘅。深水埗咧就係有一個新移民女人嚟嘅，咁佢係好慘，佢老公做地盤咧就跌死咗，咁好凄涼啦。咁留低咗咧個孤兒寡婦，但係住喺個雞竇嗰度又無依無靠喎，咁好彷徨啦。咁人生路不熟，好陰公嘅。先生，你放心啦，呢啲 case 我年中做好多，好有經驗嘅。唔係喎，你唔可以當佢一般內地港人子女咁嚟處理喎，因為佢係香港人嘅遺孀嚟喎，香港人嘅遺福子嚟喎，佢需要特別嘅照顧同埋愛心㗎噃。我發覺我同你都好好傾喎。呢位先生你貴姓啊？我係陳生係嘛？陳生，不如咁樣啊，我得閒上嚟社工中心同你慢慢詳細咁樣傾下。係咧，你買咗保險未啊？喂，放心，你公司講座啊，得人好禮貌啦。你再唔去公司講座好蝕底嘅，知唔知啊？而家請個醫生翻嚟啊，你咪當我得閒去睇啊，聽下學下呢個糖尿病骨質疏鬆症啊，對住師奶可以拍下書包啊嘛。啲公司縮骨到死，請唔係大陸醫生翻嚟點紅點綠，講嘢有口音，咦我又唔知佢講乜。喂，而家單親家庭4個人1個月攞幾錢綜援啊？以前就多嘅，而家金融風暴縮晒水，7000幾蚊啩？7000幾蚊啊？7000幾啊？7000幾蚊1個月啊？咁老公嗰啲息就大概2000幾，咁咧個鄉下婆都應該幾慳下嘅，咁住公屋唔使錢，咁就每個月大概花費6000，咁剩翻3000，咁咧就供15年啦，咁後生係嘛？15年咁總共，呢個保額都到200萬嘅噃。李醫生，歡迎你。你好。李醫生你好，我叫 Jackie。你好。個身邊有咩需要可以同我講得㗎？呢邊請緊唔該。而家你哋見到圍住3臟呢啲血管，即係冠狀動脈。冠狀動脈嘅功能
就係負責傳送啲血液去到我哋心臟肌肉，提供心臟每一日需要嘅營養同埋氧氣。如果啲脂肪入咗血管內膜，咁個血管會變得好窄，嚴重嘅時候仲會閉塞，咁樣就會引起我大陸醫生唔掂。冠心病嘅病徵，個個人黐線，有啲人咩大陸人口咁多，睇症嘅多過你食飯。我同佢計劃咗人民幣嘅保單，我一陣去嘛。喂，人哋醫生嚟㗎，你冇亂嚟啊！醫生又點啊？醫生過300歲，人壽保險都執啦。傻啊！大陸人口咁多，地方咁大，人壽保險點會執啊？有本事你又同我北上開拓市場，唔好打你醫生主意嘅。啊，醫生，係咁啱啊！得唔得閒啊？講兩句啊。請講。就咁嘅。以前公司咧請啲人咧嚟講專題咧就好鬼死悶嘅，但係唔知點解你講一啲好嚴肅、好認真嘅嘢咧，就可以講到好生動咁樣。肚唔肚餓啊？或者我哋揾笪地方坐低慢慢傾。哦，你唔得閒個，你好忙嘅，係我明白。咁我長話短説啦，其實咧我就想請教你關於一啲其他疾病嘅嘢。咁我想每一堂咧就學一個病，直至到所有嘅老人病都學晒為止，包括青光眼啊、羊癲啊、糖尿病啊。你知啦，仲有啲學即係要周身刀咩都要。我交學費嘅噃，或者下次。先生，喂，做咩啊？我想問下你今年咩年啊？咩年啊？係咩年啊？我就係想知咩年啊？咩啫咩？我唔知你咩年。發雞馬術啊！你睇我唔過。而家阿 Sir 懷疑你當街引誘他人咗不道德行為，使唔使？我冇啊 ，Sir。我問下呢個先生今年咩年啫嘛？係啊，你作個咁嘅大話俾我，作個好啲得唔得啊？咁我喺街見到熟人，問下今年咩年都唔得。夠啦，咪住，我閘住先。邊個同你熟啊？阿 Sir，我唔嫖、唔賭、唔飲酒、唔食煙，來不來去啊大場都係應酬嘅啫。我同佢真係唔係好熟嘅咋。熟啊 Sir，我知呢個係保險佬嚟㗎，係咪啊？嗱，保險啊點啊？你啲熟客又係我啲熟客，我閘住點解我啲熟客你啲熟客啫？係你都講到亂晒龍啦！唔係同事，你唔好講咁多啦。而家我叉住你引誘他人咗不道德行為，身份證。阿 Sir， 咁你又唔好屈佢，佢真係問下我咩年啫。係，我哋做保險嘅唔講大話㗎。嗱，我都話㗎啦，我冇呃你啊，佢真係保險佬嚟嘅。開個袋嚟睇下。打開個袋啊！咩嚟㗎？攞出嚟。裏邊嗰啲咩嚟㗎？啲套喎。得啦，收埋佢。阿 Sir 夠料做啦。嗱，你話佢又冇引誘你啊？咁你做唔做證人啊？行埋一邊。喂，咪有今日4點半你去邊啊？哇！隔離隻雞叫得好大聲，好煩咯。咁我哋揾個茶餐廳慢慢傾啊。你老公啲賠償我幫你搞緊㗎啦，我另外幫你設計咗份保單。有錢買喎。你而家冇啫，遲啲就有㗎啦。
我哋揾笪地方坐低，慢慢解釋俾你聽。份保單放心啦，號至95號，南昌中心7號鋪門口，係啦。阿哥哥仔啊，請問聲今年咩年啊？你劈粉劈壞到啊！因為我真係好耐冇留意啲年月日，我唔係好知咩年啊。你劈粉劈壞到都聽過千禧啩？千禧即係咩年啊？千禧都未聽過，千年蟲你聽過啩？嚇？咩蟲話？今年係21世紀嘅第1年啊！21世紀，21世紀因為19 2000年咯，懵婆。咁2000年即係咩年啊？龍年啊！龍年？龍年？咁我幾時出世嘅咧？我點知啊？哦，我問我自己啫。粉仔，我老公啊，我有名啊！行啦，快啲啦，白粉仔。唔該晒，白先生。龍年我等到今日啦！超你老味，我等到龍年。你講咩啊？超你老味，我等到。你再講多一次。咩啫嘛？有冇鏡啊？咩話？我急尿啊！等下過嚟啊！嗱嗱聲啦！快啲啊！唔好整蠱做怪啊！做乜啫？咁嘅鬼樣？我幾鬼樣嘅係，死啦！咁樣點見人啊？屙㗎，快啲啦！嚇？哦，明明啲前世冤可以化解㗎啦！哇！真係好鬼肉酸啊！點見人啊真係！死啊！個修女啊，真係挑辣星！你知眨下眼，原來龍年啊！我就嚟有好日子過啊！你唔好理佢啊！佢飲美沙酮咧飲到索腦啊佢！我無啦啦俾啲死差佬咧屈咗我入嚟，仲好我諗住喺度留耐啲。你知啦，出去揾食好艱難啊！我真係龍年啊，知唔知啫？我咧就嚟還清晒啲業債噶啦。如果羅湖山大閘啊，嗰啲北姑靈佬同我哋搶客咧，你啊真係還清啲債啦！見到你兩個冇我想象中咁沮喪，我真係好放心。阿郭修女啊，你可唔可以咧快啲同我申請假釋啊？因為咧我想早啲出翻去。你好擔心你啲雞雞咩？你放心喎，我日日都上去幫你餵雞㗎。咁唔該晒啊，郭修女。但係我都係想快啲出翻去啦，因為咧呢度咧拜唔到神啊。你好乾淨啊，仲想拜神？龍年啊，我一定要拜神㗎。原來你養咁多雞係愛嚟拜神㗎？我唔殺雞㗎，我養佢哋嚟放生㗎咋。你真係疏咗啊你！你知唔知啲雞係家禽嚟㗎？你放佢去死！我讀書唔多，但係我唔蠢㗎。我生咗一胎啫，但我已經知道咩叫做子宮收縮、骨盆開合、羊膜切開、腺素失劑催生呢啲嘢。我再生多胎啊，我就有曬資格做助產士啦。你哋社工中心請唔請接生婆啊？喂，我唔係帶你嚟見工㗎，你都冇身份證，唔好阻阿哥哥啲時間啦。嗱，呢一份保單咧就係我特登為咗社工哥哥你設計嘅，你得閒睇下。有咩要求快啲講啦。咁我要求咁多，點求得咁多喎？不如請我喺度做接生婆，等我自食其力啦。哦，做接生婆唔係你生個仔有資格嘅，你要讀嗰啲助產士文憑課程啊，仲要攞個助產士牌照先得。我呢次唔係特登揀要生仔嘅喎，係上次醫生話我剖腹產子個傷口未好返，做人工流產好危險。
你仲話做助產士，你連醫學常識都冇，傷口未好翻就唔好學人生啦。死你做乜嘢喎？之後真係啲嘢，不如真你成日書下。你唔好咁惡啦，生個細路仔啦。你生多2個出嚟，搞唔搞得掂㗎？小朋友要食，要屙，要關懷，要照顧。呀，你幾仔乸仲喺個雞竇隔離，唔通你想你啲仔女日日睇住啲雞接客，聽住啲雞哥哥叫咩？咁嘅環境咧，唔適合小朋友成長。所以我咪要攞居留權咯，有咗居留權先至可以申請公屋嘛。你一個女人喺香港孤零零，第日仲要帶住3個，你搞唔掂嘅。你翻鄉下，起碼有家人照應啊嘛。我嫁得比較死咯，我所有心理準備啦。而家鄉下啲人啊，個個以為我喺香港嫁咗有錢佬啊，我拖住個女，兩手空空翻去，好冇面咯。做人母親咧，就應該為咗子女嘅前途着想，唔應該淨係成日諗住自己面子。你好傻㗎！我冇面好閒啫嘛，但我冇面，我個女就會俾人欺負，所以我有留喺香港。香港地講人權。今次我死老公啊，肚裏邊有2個遺腹子，我係好特別理由留喺度咯。你唔好喊啊嚇！夠啦嚇！同情你哋㗎。我夠知文哥會同情我啦，佢冇人性㗎嘛。我上次生呢個啊，即刻就趕我翻鄉下，今次我伸多2面俾佢睇。夠啦，唔好喊啦！你脾氣咁差，第日仲要生多幾個，你啲小朋友好可憐嘅。不如咁啦。你有冇諗過接受人工流產手術？冇！乜你哋人咁毒㗎？反對人哋生仔，你一條身體冇屎忽啊！哎呀，社工哥哥唔係冇屎忽，佢只不過叫你翻大陸生啫。大陸搞緊計劃生育啊！阿芝啊，睇咗咁多相之後咧，都大概睇到煤礦工人係點生活，例如點做嘢啊，食啲乜嘢，仲有點去廁所。但係點解冇我哋啲手指甲嘅？煤礦工人啲手指甲唔係應該好黑嘅咩？黑啩？咁你又唔影，俾人睇到佢哋啲手指甲有幾黑，好過睇到佢哋食咩嘛？哥哥仔幫襯下啦，唔係啊，哥哥仔幫襯，哥哥仔啊，你使唔使咁搏啊？唉，我想整翻道閘啊嘛，而家整牙好貴嘅，你哋唔知㗎啦。你棚閘啊爛咗好耐啦，家陣企到落街先話整翻佢，你唔係諗住翻廳度做啊？我做開企街，無端端大廳把托咩？咁你又唔係諗住翻廳度做咩標整翻佢啫？你想做翻油咧啊？好滯啊，都冇揦你啊！唔會啦，哇！做企街都唔知企得幾自在。咁做咩要閂埋啲咁無謂錢啦？我想整翻幾個人咯。見邊幾個啊？見馬佬我唔會咁知整啦。食咗飯未啫？係啊，食飯未啊？唔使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有心搶你嘅飯碗㗎。不過咧，我呢排真係好等錢使啊。前幾日啊，先見你入銀行咋，又等錢使，都唔知係咪真嘅。我入錢俾人咋？死啦！個戶口 number 咧 N 咁多年前㗎啦，我唔知有冇入錯添啊！銀行有收條㗎嘛，全部英文㗎，我都唔識睇啫。今日都冇見到有人多謝你，我話你一定入錯啦。但入錯都好啊，因為唔入咧，我心實好唔安樂㗎。喂，橫掂你咁等錢使，不如俾啲記者嫖下啊！近排啊，我哋好紅嘅，好多記者中意揾我嚟做訪問嘅。咁啲記者俾幾多錢㗎？佢哋話啲客俾幾多就俾幾多喎，不過啲客2、3個字就搞掂㗎啦。仲有啊，啲記者啊，問到你煩，問到你癲啊！喂，其實你使乜俾啲記者嫖咁折墮啫？揾翻阿老強咯，問佢借住先，
佢實幫你㗎。唔好啦，老強佢就係娶老婆啦，佢啲錢都係掹掹緊嘅咋，佢對我咁好，唔想搞佢啊。仲有啊，你唔食啦？今晚都唔翻嚟食啦，嚇！我第日先翻過嚟啦，拜拜。喂？喂？喂，出聲啊！喂喂喂，搞錯啊！咁無聊玩跳樓啦，揾乜 Q 電話啫？我救世軍咧拎咗正嘢俾你啊！誒，等陣先，留咗件好嘢俾你啦，睇下。個修女啊，好妖孽喎呢件，有冇啲老實啲㗎？阿蘇嚟，唔好理佢啊！佢近排咧都疏疏地嘅，一係就死做爛做，突然咧喺度扮高級，唔好理佢。你上次嫌啲衫唔夠性感啊嘛，呢啲我特登再揀過㗎。攞翻晒全數，另外仲可以有4.5% 嘅利息，咁你咪又可以買多間鋪啦。咁就係。係嘅，你明知自己咩，你又唔好咩啦嘛。係我計嚟㗎嘛。我都話啦，你個仔要買多份意外保險㗎啦。嚟，我哋呢度大晒啊！先個媽咪啲眼神咧，真係好得人驚啊！不過鐘頭先你救人嗰陣時咧，真係好型啊！挑佢老味啊！你話佢講咩啦？嚟，唔好理佢啲人。你細抱啊！做過你老公咩？我好似係做過啊！我見你老公幫襯過我先救你個仔啊！你叫我揀衫啦。喂，你記唔記得咧？回歸嘅時候咧，你咪喺報紙度咧大肆讚揚嗰個救細路救到自己死咗嘅李熒光嘅。後尾你哋報館仲幫佢籌款俾佢屋企人，跟住咧佢個二奶同埋個私生子走出嚟都要分。哇！搞到所有傳媒都係咁大炒呢個道德啊！不過好在後尾大家都原諒咗佢私生活，繼續封佢做英雄。啊！你話如果呢個企街佢又救人救死咗，你估你哋會唔會當佢英雄啊？唔會。佢都係救人啫喎。其實救人嘅性質係一樣，可惜今次救人嗰個係一個唔正經嘅女人，無論佢死得幾轟轟烈烈都好啊。香港人只會覺得死多個人渣。你咪做喺社會實錄嘅，不如做呢個企街啊！定話你想影人哋啊？都想㗎。死女！
有人啦，再叫佢樂仔啦，你就同佢講，你話 BB 啦，係一個生命嚟嘅，你叫我樂仔啦，真係謀殺一個小生命，佢有權出世嘅。係啊，真係一時一樣，又唔見你同我社工咁樣講。佢係我客嚟㗎嘛，我唔可以講得咁直㗎嘛。你哋成日話叫我一個人湊唔掂啲仔，如果唔生啲仔出嚟啊，你把我搞去移民局先。知㗎，喺香港樣樣靠自己㗎啦。你湊住咁多個細路啦，你要自己儲翻啲錢㗎。我同你諗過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公司嗰個儲蓄人壽保險咧就最啱你㗎啦，有200萬保㗎。哇！你好好心嚟探我添，又係你想真係買保險啊？係，我都為你好嘅啫。你咁後生，你供10幾年之後咧，佢哋嗰啲供書教學錢你唔使憂㗎啦。 10幾年之後，我生佢哋夠辛苦啦，哇！仲要等10幾年之後供佢哋讀書啊！嘈啊喂！嚇，你生仔喎，你會生叉燒啊？你冇諗過㗎？天生天養㗎啫喎，唔見我做人仔女咁多要求。不過如果可以留喺香港，儲下啲錢都好嘅。不過到時又回到要翻鄉下，真係乜都冇晒。